Hello，大家好，我係 Talk to Me 嘅二玲，呢邊咧就係我哋 Talk to Me 嘅 IG QR code，咁你可以掃一掃呢個 QR code咧就可以 follow 埋我哋。咁我哋喺 IG 嘅平台咧就會擺放我哋嘅作品啦，或者一啲嘅 workshop，同埋一啲心理學上面嘅知識。有興趣嘅就快啲 follow 我哋啦。大家而家手頭上係咪都有一盒呢一個 Talk to Me 嘅海洋機理畫呢？咁我哋咧而家首先就先點一點啲材料齊唔齊先。咁首先咧，大家就會見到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完成圖啦。咁完成咗之後咧，就會係咁。咁呢個唔好掉啊，因為我哋咧都要對住佢嚟一齊做嘅。咁跟住就會有個小嘅畫布啦。再嚟咧就係有兩支畫筆。咁一支咧就會係呢一個嘅平嘅大啲嘅掃啦，一個咧就係呢個幼身啲嘅掃嚟嘅。跟住咧就有一個膠嘅小工具啦，係一個小刮鏟咁樣嘅。然後咧就有一包石英砂啦，跟住咧就有個調色盤，然後就有支膠水，跟住咧仲有個顏料，有一個一次性即棄嘅膠手套。咁最後咧你就會見到有一啲嘅貝殼同埋咧有一個小海星喺度。咁樣咧就齊啦。點好晒材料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預備定一張膠台布啦。咁然後頭先提及過嘅呢一個膠手套咧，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即係你會比較容易敏感嘅朋友咧，就可以帶住嚟做嘅。咁二拎咧就會就咁徒手做俾大家睇。咁如果係小朋友咧，有爸爸媽媽或者係一啲家長陪同嘅話咧，都可以㗎。一切準備就緒，我哋而家就一齊開始做呢一幅粉紅色沙灘嘅肌理畫啦。好，咁首先咧，我哋就要攞個顏料啦。咁咧呢度咧就會有綠色啦，同埋紅色嘅顏料。咁我哋首先第一次要用到嘅顏色咧就係紅色加白色。咁預備定呢個小刮鏟啦，打開呢一個紅色嘅顏料啦。咁啊，小心唔好染到你嘅衫啦。所以咧，如果小朋友做嘅時候咧，都可以幫佢帶個小圍裙啦。咁我哋就筆嗱，其實咧我就會筆好似大概係一個指甲咁樣嘅份量嘅。咁其實隨心嘅，因為咧都要睇翻你中意嘅粉紅色係咩色。因為我哋咧今次咧係要調色嘅。你見到啦，我而家揩咗落去其中一格嗰度啦，揩咗落去呢一個嘅色盤度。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用個濕紙巾抹翻乾淨佢，用乾嘅紙巾抹翻乾。咁咧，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咧用呢個刮鏟咧，就再去刮白色出嚟啦。咁唔知道大家咧有冇見過粉紅色嘅沙灘咧？咁原來咧，其實我頭先咧就已經上網幫大家睇過啦。其實真係有粉紅色嘅沙灘㗎喎。咁咧呢個粉紅色嘅沙灘咧就係一個比較遠啲嘅地方啦，喺嗰個叫做巴哈馬嘅地方。咁陣間睇下我就擺張圖喺度俾大家睇下，原來佢個粉紅色又唔係好似我哋諗到咁粉紅嘅。咁點解會有粉紅色嘅沙灘呢？原因係原來佢有啲珊瑚啊係粉紅色嘅，跟住就衝咗上岸之後咧，就變成咗個沙灘好似變咗粉紅色咁樣啦。咁大家又知唔知道粉紅色代表住啲咩咧？原來咧粉紅色係代表住戀愛啦、浪漫啦、可愛喎。好啦，咁我而家咧就揩咗啲白色落去，咁其實係會揩埋喺同一個盤入邊嘅，係揩喺同一個盤入邊。咁然後咧，我而家就會撈勻佢，即係將佢咁樣撈。咁因為咧你要撈咗出嚟睇下你中唔中意呢一個中唔中意呢一個粉紅色。咁咧我就覺得而家咧個粉紅色咧好似比較橙啲啊，咁我就會可能再落多少少紅色落去啦。嗱，咁而家咧我就覺得呢個色就差唔多係我想要嘅顏色啦。咁我哋喺調色嘅時候咧，都可以因應住自己嘅喜好啦。咁或者可能你見到我覺得呢個色好似唔係好粉紅咁樣，都唔緊要㗎。其實隨你自己見到佢而家呢個顏色，你中意佢嘅狀態都得。咁我覺得我而家呢個都係真係有啲殘殘地，可以再落多少少色，再撈下佢會唔會好啲先？
而家就變咗再淺色少少啦，再撈多少少白色佢，咁啊撈。咁而家呢個色咧，我就比較中意呢一個顏色啦。咁你撈好咗你自己中意嘅顏色之後咧，我哋下一步咧就係要做一個嗱抹乾淨先，如果唔係咧陣間就驚揩到。咁我而家咧就用呢個幼嘅掃啦，咁咧就畫咗佢嗰個海岸線出嚟先，因為咧我哋幫佢繪咗條邊出嚟先就最好啦，然後就再填色，我哋就會咁樣畫咗個隨意咁樣畫一條海浪線出嚟。咁咧而家咧就點少少落去，跟住咧就畫條海浪線出嚟啦。咁譬如我想佢係咁樣嘅，咁得㗎啦。如果你話哎呀我畫衰咗冇所謂嘅，你可以冚咗或者由得佢，因為我哋陣間會再加其他嘢都會遮住咗嘅。咁而家咧我就畫咗我中意嘅條線出嚟啦。咁下一步要做啲咩咧？我哋下一步咧就要落石英砂啦。頭先個顏料咧係未落任何嘅石英砂啦，而家就喺度嘅，係咪？咁跟住我哋咧就要加少少石英砂落去。咁你哋可以咧預備定一啲咧平時嗰啲飲咖啡嗰啲茶羹啊，咁你可以用完就唔好掉咗去，咁啊用嚟做埋呢個手作先至掉咗去，咁就好環保啦。咁你小心啦，石英砂咧就唔可以擺落口食噶喎，小朋友。如果你哋話啊，乜咁似嗰啲砂糖嘅，可唔可以舐下？千祈唔好啊，好難食噶。咁我哋咧就不少少，同埋咧，如果你哋屋企有寵物咧，都要小心處理啦。所以如果有台布鋪台布嚟做就最好啦。咁而家呢度咧就有少少嘅石英砂，記住我哋每一次落少少，但係可以落好多次，去撩到去混合到去我哋啱嗰個你認為你中意嘅嗰個質感就可以啦。咁我而家咧就撈落去啦。咁我就擺咗啲石英砂落去嗰個顏色嗰度，跟住咧就再用翻呢一個刮鏟去撈勻佢。咁咧就係咁樣撈。咁我而家咧就因為落得少嘛，所以你就見到佢係冇乜即係都好少粒粒喺入邊啦。咁我又再加，可能有時加3、4次㗎，咁加到你自己好滿意嗰個質感為止啦。但係就千祈唔好話我一次過加勁多，諗住慳時間，咁咧係好容易就失敗㗎啦，即係就會太結咧，你就反而做出嚟個效果冇咁好啦。咁而家我就加第2次啦。每個人都唔一樣㗎嚇，所以咧唔好話哎呀，二玲話加2次啊或者3次就唔一樣嘅。咁而家就再繼續撩啦。我覺得可以再加多次我呢一個份量。顏色都係啦，其實每次攞少少出嚟，咁你就好容易啲控制佢啦。再筆多少少先。我諗今次就應該都 OK 嘅。因為咧，我哋加咗呢啲石英砂落去咧，就會令到佢好似沙灘啲粒粒咁樣嘅，即係有啲質感立體嘅感覺。咁你差唔多撈到咧係80%嘅顏料都有呢個石英砂咧，咁就可以㗎啦。咁我而家呢個都 OK 啦。好，俾大家望下先。咁你見咧，其實結劈劈嘅，咁佢就係會有好多石英砂喺入邊啦，咁就會變咗係好似粒粒咁樣嘅。好，咁而家咧我就開始用呢一個平掃，用呢個平嘅掃就將佢掃落去幅畫度啦。咁咧我哋見到幅畫個圖咧，由上邊深色到下邊淺色嘅，咁我哋先做咗深色嘅部分，染咗少少嘅顏料啦，然後打橫掃，咁你就可以跟住條海岸線嚟掃都得嘅，掃拍埋落條海岸線度掃都得，即係你過咗去都可以。
咁樣我哋就掃過去。咁我哋喺做緊嘅過程入邊咧，都可以諗下啊，我哋究竟上一次去沙灘係幾時咧？同邊一個人去咧？開唔開心咧？可以諗下呢啲喎。記唔記得上一次去沙灘聞到嗰陣味係點嘅咧？嗱，一路咁樣掃，打橫咁樣掃。咁你可以揩到埋側邊呢邊都唔緊要嘅。你又鍾唔鍾意去沙灘度玩呢？嚟緊都就快夏天啦，咁會唔會有準備要同你重要嘅人或者屋企人去海灘啊？我哋跟住下邊咧就要做呢個嘅淺色，咁做淺色嘅話咧，我哋就而家再加翻多啲嘅白色落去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啲白色咧就撩晒落去嗰一格度啦，即係撩晒落我哋原本有石英砂嘅嗰一格度。咁但係咧因為我哋嘅顏料入邊咧係得兩格白色，我哋就冇撩晒兩格嘅白色落去，因為仲有一格白色咧係要攞嚟做個海浪嘅。咁我就而家撩咗，咁你咧，如果想安全穩陣啲，做到個漸變明顯啲咧，咁你啲白色咧可以淨係好似我咁樣喺個角度撈勻一個角，咁你起碼呢一個角咧都一定係淺色過上面嗰啲啦。咁呢個咧就係我撩咗出嚟嘅顏色，咁我就可以咧揩少少，一樣啦，好似頭先咁樣。我哋喺個海岸喺個沙灘嘅呢一個位置，再繼續拖落去。咁如果你話哎呀，我覺得好似再加咗色之後咧，啲石英砂好似唔夠，咁你可以再加嘅。嗱，咁佢就會有個漸變嘅效果啦。見唔見到？咁可以，我都真係覺得可以再加多少少石英砂。咁你哋覺得沙灘俾你哋嘅感覺係點樣嘅咧？會唔會覺得係淨係會諗到好陽光啊？或者好熱啊？定係覺得好浪漫呢？其實去沙灘咧都唔一定係日頭去嘅喎。我記得我對上嗰一次去沙灘真係夜晚去嘅。所以咧，我哋做呢一幅畫嘅時候咧，都可以諗下啊。如果我下一次同邊個去咧，我會想做啲咩咧，都可以有呢一方面嘅諗法嘅喎。仲有啊，我哋其實可以咧試下自己創作，譬如諗下下次啊，我想去邊一個沙灘或者想去邊一個島。其實咧，E-Link咧仲有其他嘅材料啦，同埋其他嘅做法咧，我哋真係可以立體咁樣做到一個你想去嘅島，係做一幅夜光嘅畫喎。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咧，就記住掃我哋個 QR code，然後咧就揾我詳細了解多啲。咁嗰啲咧都係一啲美好嘅回憶嚟嘅，咁可以即係將個回憶咧變成一幅藝術品，放喺你想放嘅地方。咁我哋而家一路做嘅時候，一路傾偈嘅時候就一路做嘅。好，咁咧差唔多啦，我依個都。咁咧我就直頭咧喺個顏料盒嗰度筆咗一撇白色出嚟，揩翻少少粉紅色，然後拖落去。其實咁樣咧，佢都可以做到漸變嘅。白色掃落去又得，直接掃埋落幅畫度都可以。咁你就會見到一個漸變嘅效果。好啦。完成咗咯喎，我哋個沙灘幾靚。好啦，然後我哋就可以去做翻個海啦。好啦，我哋而家接住咧就繼續去做綠色嘅海洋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綠色嘅海洋啦。咁唔知大家有冇見過綠色嘅海洋呢？咁我就喺沖繩都見過一個綠綠地嘅海洋嘅。咁唔知大家又對海洋有咩感覺呢？我自己咧就覺得海洋咧係有一種好神秘嘅感覺。咁但係咧如果係喺你好心煩啊，或者係
有啲情緒上面有啲起伏嘅時候咧，佢望住個海咧，又的確咧會好俾到一個好平靜、好舒服嘅感覺嘅喎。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咧就攞個綠色出嚟啦，一樣啦，撩一撇仔先。咁你可以咧唔好喺佢隔離嗰一格度做，唔好擺喺佢隔離嗰格，擺再隔一格。咁一樣啦，因為佢都係有漸變啦。咁我哋先落咗呢個正綠色先，跟住咧就要落石英砂啦。一樣同頭先都係咁樣啦，少少咁樣落。咁我頭先就講到啦，我對海洋嘅感覺咧就係佢有神秘啦，但係咧當你好心煩嘅時候咧，的確咧你又會見到個海洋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啊好平靜、好舒服啊咁樣喎。我自己咧細個咧就好中意跟爸爸去釣魚啦，咁佢又會帶我去即係出海釣，咁你又覺得哇好好玩啊，因為咧坐喺度好似好無聊咁樣，但係咧又覺得哇好舒服啊，咁啊浮下喺個船上面，跟住咧又好靜喺度等啦，跟住就覺得嗰個好似喺度半浮游嘅狀態，真幾舒服咯。唔知大家有冇呢一方面嘅經驗啦？咁我今次咧落咗一轉石英砂，我已經覺得可以啦，就係咁啦。大家可以咧嚟緊夏天都 plan 啊，同屋企人啊，或者係同你嘅朋友啦，去出海玩下啦。因為喺一個有壓力嘅情況底下咧，去做多啲接觸大自然嘅運動啊，或者活動咧，其實對大家都會係有一個心態上面啦、情緒上面都有一個好嘅改善嘅。好，咁而家咧我哋就攞個綠色。咁你見到咧，佢深色嘅部分其實係喺呢個位置嘅，喺底下，所以我哋開始咧就喺底下呢度啦，一樣打橫咁樣拖，咁你就大概拖到剩翻1/3啦，咁我哋就可以加白色啦。咁呢邊咧可能唔夠深色咧，你就嗰邊都拖下。大家有冇最喜歡嘅海洋喺邊度啊？會唔會諗下？可以諗下啊，會唔會計劃去咧？去睇下，會唔會喺上網又會見到啲你好想去嘅海，去睇下嗰度係咪真係咁靚啊？咁樣咧？我有㗎，有陣時咧喺個 IG 啊或者喺 Facebook 咧見到人哋 post 馬爾代夫我都好想去，因為咧你見到佢個海真係好似藍綠綠，仲要係透嘅，咁你真係好想去睇下係咪？咁我問過啲去過嘅朋友咧，佢哋都會話係啊，係真係咁樣㗎，咁所以我就都好想去望下咯。但係咧，又聽講話會韞住咗喺嗰個島度要好多日咧，就即刻有啲驚，因為又好似有啲悶悶地咁樣。因為其實2Ling咧就唔係一個比較中意玩陽光海灘嘅人嚟嘅，但係我又唔係唔中意海洋嘅，我只不過係對陽光嘅遊戲咧就會係有啲擔心啦，因為咧你知女士係會擔心曬到好黑啊，或者有斑啊咁樣。好，繼續啦。我覺得都唔夠白色，可以好似頭先嗰個方法咁，揩啲白色上去，直頭揩落去，跟住再拖翻綠色上去。咁一樣啦，個海岸線你可以擲住佢嘅，咁你遮咗個海岸線咧都唔怕嘅，因為我哋陣間咧就要再落啲海浪啊嘛。咁同埋咧，你正中間咧，你話我唔好似你咁樣打橫咁樣掃咁都得。咁咧就繼續一路咁樣掃啦。咁同埋咧，如果你話我唔想好似你咁打橫掃喎，我中意咁樣打好似 S 咁樣咧都可以嘅，因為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製作嘅一個藝術嘅不規則，應該係要擺低我哋嘅左腦，唔好用邏輯去諗呢樣嘢。咁我哋陣間咧就會再補翻個海浪咧喺呢個海岸線嗰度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要預備做整幅畫入邊覺得最難嘅地方就係做海浪啦。
咁海浪咧，我哋就用最後嘅嗰一格白色咧，就將佢全格都筆晒落去個色盤新嘅一格嗰度啦。盡量全部都筆晒落去。咁我哋個浪咧，陣間咧都會教你點樣可以做到好似真係好立體咁樣啦。咁其實今次咧同頭先咧嗰個落石英砂個量咧係應該要多啲嘅，因為今次咧係會結好多。咁但係都係放心啦，我哋都係啲隨意嘅嘢啦，我哋放低我哋嘅左腦啦，用我哋嘅右腦去享受我哋呢一個嘅藝術療癒之旅啦。好，咁我差唔多都筆晒落去㗎啦，最好就全部都筆晒落去啦。好，咁跟住咧就落石英砂，一樣啦，少少咁落，但係就落好多次。即係你唔好話以玲你話今次要多啲，我就一次要落多啲，咁咧其實係好難控制。所以我哋都係少少落少少，跟住撈咁樣。咁啊一路撈住佢啦。大家鍾唔鍾意去沙灘度摸沙或者係玩沙咁樣啊？原來咧其實咧喺人類咧去摸到沙咧嗰個觸感咧係好療愈嘅喎。所以我唔不過總當然有例外啦，我都有聽過有啲客係摸到沙係覺得好似有啲潔癖咁樣啦，咁當然都會有例外。咁但係咧整體上咧，其實大部分人類咧摸到沙係會覺得個感覺好療愈嘅。大家有冇見過好靚嘅沙？我就見過啲好幼喺澳洲見到啲超幼到好似粉咁幼嘅沙啦。咁喺沖繩咧就見過啲一粒粒好似星星咁樣嘅沙。咁我自己就都係中意沖繩多啲嘅。咁我都而家加第3次啦，都未夠結嘅。陣間就俾大家睇下嗰個結嘅程度要去到幾多啦。應該係要比你頭先個結多20%嘅，因為佢要夠結咧，佢先夠立體。而家加第4次啦，咁咪有少少似嗰啲咧米糊咁樣。咁佢咧乾咗咧就唔會塌落嚟嘅，但係如果你咧唔夠結咧，佢就可能未乾之前佢已經塌落嚟。咁我哋就真係要加到佢結身挺身少少，但係唔係要結到係推唔喐喎。咁我再加多少少，陣間會俾大家望下我而家嗰個點樣為之係真係 OK 夠結啦。咁我相信咧，大家咧睇我呢條片咧，第一次就齋睇啦，第二次就可以較快鏡就一齊做嘅。好，呢個咧就係結身嘅。咁我哋咧就可以準備做呢一個嘅海浪啦。好啦，我哋而家就要開始做海浪咯喎。咁我首先咧就會用個刮鏟嘅背面啦，即係依度係呢個 L 型咧，呢個係上面，跟住下邊嗰個位置咧，我哋就筆一撇仔啦，都冇所謂嘅，多少大小都得。咁然後咧，我哋就要喺個沙灘，因為咧佢嗰個浪咧係喺呢個位，佢個浪咧係喺依個位置噶嘛，所以我哋咧就要將你筆咗嗰撇放落去個沙灘嗰度先，撳咗落去，然後向後拖。佢就會有一個海浪出咗嚟啦，如此類推咁樣做，不規則嘅。你可以有啲係厚啲，好似我而家呢個係厚啲嘅，跟住就向後拖落個海洋度。咁你可以修整下佢個形狀啊，或者係大細啊都得嘅。咁就一路成個海岸線咁樣拖落去啦。
好隨意㗎，你唔需要跟住個圖啊，我要跟住佢咁樣拖個形，唔使㗎。你睇二拎都係望住個鏡頭拖都唔理啦，係咪？咁啊呢度後邊有啲多咗，咁點算？由佢啦，因為咧海浪咧就根本就係個海洋嘅隨機出現㗎嘛。咁我而家就一路拖埋其餘嘅地方啦。好啦，而家去到咧，我哋幅畫已經完成好呢個海浪咯喎。咁我哋咧就可以加最開心嘅環節，就係加我哋嘅貝殼同埋海星上去啦。好啦，咁加貝殼同海星之前咧，我哋咧就要攞呢個膠水出嚟啦，因為佢入邊咧係要先擰開佢，然後佢有個安全嘅質嘅。咁我哋咧可以用個鉸剪輕輕將佢夾出嚟啦。咁如果你係小朋友咧，呢個步驟就一定要你嘅爸爸媽媽或者家長幫你做啦。夾佢出嚟就得㗎啦，因為褪咗佢少少出嚟就可以，跟住就拎走佢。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攞埋嚟嘅貝殼啦。貝殼都係隨意隨心想擺邊就得，唔使跟住個圖擺㗎喎。唔知大家細個咧有冇試過去執貝殼咧？我就覺得咧喺海灘度執貝殼咧係好浪漫啦，同埋係好好玩嘅事嚟嘅。咁我就會咧點個膠水喺嗰個海灘嗰度，然後咧你可以用手就咁拎住個貝殼放落去，或者係用鉗啦、微鉗啊，甚至乎筷子都可以嘅。你可以擠大劈啲膠水都唔緊要嘅，因為佢乾咗之後咧就會透明啦。咁如果呢啲貝殼咧，你就可以咧喺佢呢條邊嗰度咧，喺呢條邊呢度咧就搽啲膠水上去。跟住我哋就黐埋其他嘅貝殼啦。我細個咧好中意喺海灘咧執唔同樣嘅貝殼啊，或者執一啲你會覺得好特別咧，跟住以為自己執到世界上面嘅一個寶物啊！我以為哎呀好勁啊，發現到一個好奇怪嘅貝殼啊咁樣。咁有啲貝殼你中意反轉黐都得嘅，冇問題嘅。咁我哋可以周圍黐啦，黐你自己想黐嘅地方。最後咧就係黐海星啦，因為海星咧佢好容易脆裂開嘅，所以佢就會揾個盒仔入住佢嘅。底面都冇所謂嘅，隨便你中意點樣黐邊邊都得。咁我就中意黐喺啲海浪嗰度啦，因為我就覺得佢好似衝咗嚟上岸咁樣。咁黐完咧呢個就大功告成啦。咁呢個咧就係2Ling做嘅粉紅色沙灘啦。咁咧我哋將佢平放喺一個通風嘅地方啦，擺8到10個鐘頭，佢就會完全乾透噶咯喎。咁跟住咧就可以擺翻喺呢個相架上面啦，做裝飾品。咁如果大家咧都好中意2Ling教嘅藝術心靈療愈嘅話咧，都可以 follow 翻我哋嘅 IG， 同埋咧有興趣嘅話都可以上嚟2Ling嘅 studio 度睇下參觀下，因為我哋仲有好多嘅藝術膠嘅水晶畫啦，同埋有好多唔同其他嘅作品都可以同大家一齊做嘅喎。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拜拜。